OK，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咧落雪啊，呢度睇下，周圍都白色晒喎。咁我想同大家分享下咧，我聖誕嗰個禮拜咧就去咗滑雪。咁你知滑雪啦就凍啦，好似而家咁樣。咁咧喺到室內咧啲暖氣咧就好暖嘅，咁所以咧就好乾燥啦。同埋咧，因為唔係喺海邊啊咩咧，咁其實咧對皮膚咧就好 challenging 嘅。咁我嗰個禮拜咧都只係用我哋嘅美容油8號嘅啫。咁我平時咧用3滴嘅。咁因為咧天氣真係乾燥啦，咁咧就用4滴咧。其實咩都唔用咧，就真係好好喎。以前咧冇用美容油嘅時候咧，呢啲位啊，你知鼻哥呢啲位啦，又可能流下鼻水啦，咁成日抹咧，咁就會咧爆拆啊或者乾嘅。成個禮拜咧乜事都冇，只係咧即係覺得乾咧就搽多一滴美容油。即係保護得非常之好，同埋咧仲係覺得好潤啊個感覺咧，所以咧佢真係保濕係好好嘅，佢會鎖住你啲水分。咁啊想同大家分享下嘅，咁啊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去我哋嘅網址度睇下我哋嘅護膚產品啦，全部天然有機嘅。